すごい。佢做咗啲咩啊？系咪唔好嘅嘢啊？我谂系好嘢嚟嘅，因为我觉得有啲唔同咗啊。呢种感觉系咪就系夏天啊？咁你唔系夏天啦、啊，你要即刻翻返日本书度啊！好啊，点解啊？因为你喺嗰度嚟噶嘛，你睇。我哋今次实闯大祸啦！高飞，冷静啲，帮我打开本书。我去查下小白要翻去边度，而你就帮我睇住佢先。哇，好玩啊！一齐打开本书啊！唔系叫你啊，雪人先生。咁好啦，等我四周围望下先。咁好啊！
到你啲船啦，拜拜啲啊，拜拜拜拜拜啦。暖到我啲腳趾都彈彈下，我冇腳趾嘅噃，得對腳嘅啫，都幾得意喎。點解咧？嗬？哦，你點上到去上面噶？喂，新認識嘅好朋友，你知唔知咧？你未滴水嘅？我個鼻，哦，我好中意我個鼻噶。你個鼻又滴水咯？喂，你冇事啊？哦啊，做咩啊？冇咩啊，買咗佢。快脆啲啊！嗰箱人用紧咯，用紧，唔使担心啊，老友，好快就会冇事噶啦。运早好啦。
仔，同我翻嚟啊，女公强强。喂，高飞，你搞得掂啊嘛？搞得掂，唔使担心。嗰些人又冇断开粮节，我又冇追住佢个 pat pat 四围走。咁好啦，高飞系一员估唔到本书有几精彩噶，有森林啦，大海啦，仲有好多其他精彩嘢。Yeah.
咪住，唔係凍飲啊，係手字啱啊！你要
帮手啊，唔使惊啊，朋友。每一个有对尖尖木手得得意意的雪人都一样会这样做啦，而且是你们救了我先的嘛。我们再去多次了，正话的旅程几刺激啊，我好想快点再去多次啊。但是今次呢，不要再被你个 pet pet 走了去了。哇，今天是我这一世最开心的一天啊。说得对啊，想想我们刚刚才开始在魔法故事书里面